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啊，琴晚咧就帶咗阿 B 啦，同埋媽咪咧去呢個觀塘海濱嗰度啊，咁啊俾佢感受下呢個萬聖節嘅氣氛啦。咁啊，而家呢個位咧就係咧之前有啲 DJ 咧喺度玩嘅，咁亦都咧同佢玩一啲攤位遊戲啊。呢個位咧就中咗好多獎品喎。咁啊，點解會中到咁多獎品咧？轉頭咧有啲影片可以分享俾大家睇下嘅。咁啊，即刻去片啦！完咗咯喎！哇！呢個地方咧玩呢一個叫做係咪飛千秋，勁多人排隊，排咗差唔多成個鐘。又啱啱撞正萬聖節，勁多小朋友喺度想排隊玩咯，但係玩得幾開心嘅佢都。喂，你射啲遠啲啊嘛！好啊，細佬你俾啲啊！好勁喎，小朋友，8分、9分、10分，我射1個，哇，好勁啊！橙色嗰啲啊！但後面一樣，我都冇行你咁樣係啊，咁我哋咧去到呢個觀塘海濱嗰度啦，咁有個咧攤位遊戲玩咁樣嘅，就俾咗50蚊，咁有個袋仔啦，裡面咧有啲飛咧係可以即係玩遊戲啦。咁另外咧，你每次玩遊戲咧都會有啲分數嘅，咁可以攞啲分數嚟換呢啲獎品嘅。咩啊？掉牙仔啊！呢個你掉牙。掉牙。係碌呢個啦，碌呢個啦。咪用呢個啊，7蚊。唔使大力㗎，細細力都得啦，知唔知啊？試下你，成日跳。係啊。哦。大力啊！細力啲，犀利啲啊！係啊。有啊！哇！中大獎喎你！好啦，而家開始啦。係啊。好嚟。10蚊。繼續。好似頭先咁樣。30分。20蚊。10分。哇！有哇！80蚊。睇住，玩多個。好。好。繼續。OK。仲有嘅。10蚊啦，而家嚟啊！ Yes！唉，彈翻出去。你咁高大嘅分？係啊，係100。2分3分先計。8分。好啊。3分啊！快啲！3嚿你。哎呀，彈咗出嚟嘅你。3分啊你。冇咯。你4分你。好啦。犀利啊你。好嘢。好 ready 啦。你諗下，唔幫佢攞錢。
哇！一打兩隻咬你。咁因為其他攤嘅遊戲呢啲分數太少，所以我哋都係挑戰翻呢個射籃球，咁啊多啲分。咁我哋問嗰啲工作人員呢，係咪話下低就1分，上高2分，咁啊最高係3分啊？咁佢話呢，之後呢，係同我講話係有呢一個分數嘅，所以呢，我哋再挑戰高難度，可以睇下啦。踢中間10個，哇！你掉咁高，你試下2分先啦。你掉埋個公仔度嘅點解？中間嗰個。你掉嗰個骷髏頭嘅點解？咗2分。哇！跌得嗰邊喎，勁喎！喂，好停，繼續。哇！破紀錄啊你！你大件事啊你！哦，好啦，停啦！你唔入圍嘅，咁快啊！係啊！哇，好嘢！你多謝先，多謝叔叔先，多謝晒。犀利！係啦，咁啊，我哋 total 咧就中到73分啊，都算係最多噶。同埋咧可以換嗰隻大公仔嗰個 pumpkin 個公仔頭，但係咧咁換咗 pumpkin 公仔頭咧就換唔到其他嘢啊，所以咧到最後咧我哋都係換翻一啲其他佢中意嗰啲產品啦。73分咧，佢哋啲工作人員聽到咧都有啲錯愕啊，因為平均咧啲細路仔咧都係可能40零分、30零分咁啫。交換先啦。唔係啊，係你俾佢啊，你俾佢。Thank you。咁你都要俾佢。好啦 ，OK。好啦。Thank you。咁未去觀塘海濱之前咧，都去咗 APM 度食咗嘢先，咁咧嗰度咧都有少少嘢玩噶嘛，咁啊同阿 B 去玩咗一陣啦，咁啊喺度搖搖板噶嘛，都幾鬼靚啊個搖搖板喐喐下。救命！3、2、1。好啦，夠啦。完。好啦。係咁啊！呢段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啊，好耐都冇同大家分享啲日常啊。咁啊，今日啱啱撞正萬聖節，咁啊同阿 B 出去玩下啦，等佢有個開心嘅回憶啊。咁本身咧平時出街咧都有拍下 vlog 啊，同埋嗰啲即係拍一啲日常嘅，但係咧就懶得剪啦，同埋咧過咗嗰道戲咧又唔想再剪。不過如果大家有興趣睇嘅話咧，我都會剪下嘅。咁今次片就嚟到呢度啦，中意就俾個 like 我，同埋 share 俾啲 friend 睇，訂閱我哋 channel， 叫埋啲 friend 訂我哋 channel， 撳埋鐘仔喺身邊睇啦。好啦，咁啊今次嚟到呢度啦，下次同大家分享其他嘅嘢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